見都可以再打嚟發表嘅。咁我哋接聽下位聽眾啦，係蘇生嘅電話。蘇生，早安。3年嘅央積金，4年嘅消費卡，希望大司長盡快歸還。咁全澳嘅公務員最主要嘅紀律部隊，就黃絲係好人嚟嘅，馬上用翻葡國時期嘅退休制度福利，俾翻佢哋。立即上去張主席嗰度，應該立即批核嘅。咁咧嗰日咧，廖東允係咪叫做黃秀英又斬斷我通話，又當係狗，話大聲喺度叫囂，喺度立亂講嘢。咁我已經去檢察院暫時去舉報咗佢。咁有冇啲時事話題講下添？嗰啲咪時事咯。我話明同你講時事，係同你啲蘇生我哋都係即係盡翻主持人嗰個責任啦。咁希望要維持個秩序。咁希望各位聽眾咧都唔好我哋節目嗰度咧就即係大叫即係情緒唔係咁即係咁好。我講咯。有冇其他？亦都冇侮辱你嘅。係啊，我哋冇侮辱你嘅，係啦。冇咪慢慢咪知咯，係嘛？係嘛？如果你繼續講自己案件嗰啲，我哋都唔方便喺個大氣電波去傾啦。我去邊個嗰個文化司個已經投訴咗啦，同埋咧我亦去國安委投訴咗，你哋日日喺度叫台灣搞台獨，係嘛？我講習主席，你係打斷我。習主席而家已經講明俾特首聽㗎，你好搞好嗰個民生問題、失業問題，你哋日日喺度唔知講乜，又唔係講時事，又唔係講民生。蘇生冇其他就我哋傾到呢度。我而家同你討論，你心平氣和先，好冇啊？係啦，我而家心平氣和。係啦，咁公道自在人心嘅，始終係你一係就心平氣和去講，你冇其他，即係如果你仲係講私人嘢就咁你講啦。係啦，咁你而家咧？你兩個廖東允同你嘅，你係咪識法律嘅啫？如果係我叫邊個宋敏你下台，你哋兩個做啊！你日日講法律嘅。蘇生，你講呢個同嗰個時事話題有咩關係咧？嗰啲係澳門嘅時事話題同埋國情，你明啊？嗱，你唔好阻住我講國情啊！好啦，咁好啦，阿蘇生始終就感覺唔到佢講嗰啲咧，同一個大眾有啲咩嘅直接關係。咁當然一開頭阿蘇生表達一啲嘅訴求，咁我哋都係即係都有俾佢歡迎佢去講嘅。咁但係如果係去到一啲佢自己嘅投訴案件咁對於同埋我哋主持人嘅意見，我哋收到㗎啦。咁但係如果都係講唔到一啲時事話題咧，咁我哋好遺憾，只能夠係傾到呢度啦。係啊，例如啱啱阿蘇生都有提到係希望特首搞好啲民生經濟嘅。咁下次打嚟可以直接講下你有啲咩建議希望特首可以俾咗啲咩新嘅想法，一啲作風可以俾到澳門嘅。係啊，包括我哋一啲嘅新春經濟咧，係咪點樣做好啲啦？係嘛，即係除咗我哋而家時下流行可能打卡經濟之外，點樣可以吸引多啲我哋嘅遊客係嘛？即係相信咧，即係